之後咧，台面係一個炭爐嚟嘅，勁嘅。配菜就唔多㗎嗱，餸嘅個生菜係咁啊，華豐麵咧係要俾錢，決定再擺多啲生菜，個生菜好好食。翻動嗰一下，我想揾嗰啲有少少燶燶嘅，好似呢啲咁啊。OK， 咁就終於嚟到清遠啦！哇，壓得咁犀利嘅嚇！咁而家咧就差唔多12點，我去到餐廳嘅時候咧，應該就差唔多噶啦。咁啊，比想象中快咗啲啲咁多，中間咧去咗一次服務區，咁啊去咗洗手間，咁啊算啦。我哋而家去食清遠雞，哇，都好撳啊！開咗其實3個鐘頭啫。咁啊呢度嚟廣州咧，其實仲有1個鐘頭到啊，翻到屋企添啦，唔係翻到廣州啊，係屋企啊嚇。咁啊都幾爽嘅，路上都幾暢順。有貨車，但係唔多咯。但係往北嘅咧，先頭我就見到有塞車嚇，即係嗰啲貨車太多啦。哦，呢度仲去古龍峽添，大家嚟清遠玩，你要去古龍峽啦。哦，左邊就翻廣州啊，咁啊一行錯路口咁咪順水推舟翻廣州啦，係嘛？唔翻住去清遠食個清遠雞先。到嚟廣東省啊，明顯路況係好咗㗎啦，即係條路冇咁唔平啊，同埋闊咯啲路，即係喺江西嗰邊咧，絕大部分都係2車道㗎。咁啊，翻到嚟廣東省咧就3車道，嗰甚至乎而家面前見到4車道添。咁同埋天氣靚咗好多啦，好明顯係咪？咁同埋呢邊啲人揸車就會急啲啦，翻到嚟廣東嚇，我講高速啊，嗰邊咧就自由啲嘅，好自由咧。翻到嚟廣東咧，真係大家睇下個天啊，係咪唔同啊？先頭我服務區已經將啲外套全部除晒，熱到鬼咁。呢係一個天係有太陽㗎，溫暖好多。終於到收費站啦！哇，原來我揾食嘢呢個地方唔係喺城區㗎，呢個叫天橋底雞煲。咁睇下揾下個天橋底喺邊先嚇？天橋底喎，應該喺前邊啊，叫做鴨坑村。嗱，有架車出嚟嗰度啊，應該就係天橋底啦。揾到啦，有車停嘅，係咪？哦，仲粵 A 添，咁啊有好嘢食噶啦。哦，停入去定點啊，靚女？裏邊仲有冇位停車啊？你可以入去睇下有冇。哦，有啊，好。哇，停滿咁啊嘛，該會咯。哦，我見到有停車位啦。哇，咦？呢啲好食啊！呢啲係要笪地越爛咧，味道就越好嘅。大把停車位，錯就係呢度啦。話已經停滿車咯喎。嗱，有架車走啊嚇，睇下裏邊有冇位食嘢先啊。不過應該係有嘅，因為我都見到有位剩啦。仲開咗間新店叫做天橋底牛莊清遠雞啊！琴晚又食雞，今日又食雞，叫正啊！即係個場係好大，同埋咧今日係一個星期3嚟嘅，中午嚟嘅，都坐到咁樣喎，真係實在不得之了啊嚇！咁我開咗幾多公里啊？我今朝7點半開車，嗱而家就呢個時間，咁啊中間就唞咗唞嘅。睇位置又唔講啦，呢度附近有啲咩咧？清遠就係浸溫泉啦，清遠獅子湖喜來登
度假酒店，聽到好正咁喎。嗱，近到咁凄涼㗎嚇，行過去都得，梗係唔好啦。咁然之後咧，喺呢度翻返去城區咧，15分鐘，咁啊萬達廣場，我充電係冇充滿嘅啫，係咁易充少少就得㗎啦。我等陣會去萬達廣場再充電，充滿咁樣先翻去嘅。會賣清遠雞啦、牛肉啦，48蚊一份牛肉。之後咧，台面係一個炭爐嚟嘅，勁喎。咧配菜就唔多㗎嗱，餸嘅個生菜係咁啊，華豐麵咧係要俾錢嘅。咁就唔夠咧，我係會再叫多一份金針菇，就唔叫住。咁啊，靚女問我飲唔飲湯，咁我就梗係飲湯啦。哎呦，等一等先嚇，飲啖湯先。我諗呢啲咧，再過多個月啊，火爆到不得之了啊！個炭爐就喺你前邊，個場都好大㗎嚇，個餐廳。咁啊都幾企理嘅，簡簡單單。嗰度仲有成份炭爐賣酒添，翻屋企自己煮嘅。個雞煲攞上嚟係咁嘅。佢唔係全部熟晒嘅，所以一定要再煮過，如果唔係食壞肚。哇，份量都幾多喎！你咧就冚埋個蓋佢，佢話再焗多1-2分鐘就得㗎啦。咁我清潔下雙手先。咁啊幾分鐘已經過咗啦，你相信應該可以喎。哇，好似好堅咁喎嚇。清遠雞佢係唔怕過火㗎。咁下邊有好多醬汁嘅，打硬包㗎啫。大家唔好忘記啊，琴日仲有一個，不過咁我啲雞都幾肥嘅喎。咁啊，正如老婆話事齋，都係嗰啲肉嚟雞，即係佢唔係話最靚、最高品質嗰種啊。嗱，呢個仲未熟嘅喎，呢個要再煮先啦。呢個要咁，但係咧，炭到雞煲好似就係會有啲窿邊咯。啊，嗰個窿邊啊，你雞種唔靚咧，都掹得翻嘅。哦，再處理一下先。雞煲咧係咁食嘅，首先咧你要等佢收乾水，咁啊乾身少少先。咁然之後咧，你係塞啲菜落去，啲菜又會出水嘅噃。咁啊食菜啦，一路食菜一路食雞。咁雞咧一定要，我認為啊再熟啲，即係燶啲啊，好似呢啲就食得啦。同時咧仲有呢個都應該係一個精華嚟嘅嚇。我啊夾咗呢啲食咗先咧，好耐未食過炭爐雞煲。咁如果係嫌個湯底唔夠湯，可以再叫佢加嘅嗰個酒煲啊，由呢啲位置好嘅。究竟同江西嗰啲對比又如何咧？嗱，唔係話江西嗰個唔好啊，但係呢個咧更有雞味。煮法你話佢好滑啊咁，其實唔會啊，食雞味。佢嗰個有啲辣椒，有啲腐乳，同埋咧，我見到雞煲裏邊咧就係得嗰幾條菜啊，全部都係以雞為主啊，份量都幾多。加埋少少辣過癮喎。趁佢有少少滾起咧，啲菜咁喺個側邊噏落去，因為佢唔似話我哋平時食火鍋，其實生菜首先你洗乾淨嘅話，其實生都食得噶嘛。索下汁，因為生菜咧係好容易索汁嘅。咁如果你喜歡啊，天氣再凍啲咁樣，可以糖蒿，咁啊甚至乎你再加啲冬瓜都得嘅。咁啊仲有豆卜啊嗰啲，咁我等陣再算啦嚇。嗰啲配角先係蒸嘅落去。咁我諗我會加豆卜多。一定要等到佢最後咧
收汁先好食嘅。嗱，呢個索滿呢汁啊，哇！大家有冇睇過無間道啊？係啊，無間道最知名嘅一場嘅係咩啊？唔係我係差人喎，而係打邊爐嘅，咁啊炭佬雞煲先正。話個生菜索滿呢汁非常好，非常好。重少少，因為下邊係會有腐乳嘅。不過雞煲呢啲嘢要人多先好食。我原先咧係諗住嚟食嗰啲烚雞嘅，即係點樣佢片好晒，咁啊擺個煲度烚嗰種嘅嚇。同埋咧呢度好啊，一落高速就到啊！哇！呢個醬汁，咁你咧，如果喺天氣好凍嘅時候咧，呢個好啊，你就可以喺度揾咯，揾你中意食嗰嚿呢嚿咧，咁啊係要俾佢有少黐底先得嘅。不過有啲店家咧，佢係會將下邊啊擺一件東西啊，好似啲即嗰啲藤咁啊，咁啊電要令到佢唔燶咯。但係呢個唔易燶，呢嚿哇雞髀肉係咪？呢啲咧，等到天氣好凍嘅時候咧，咁啊要浸温泉喎。浸温泉咧，咁啊揸車嚟浸温泉，尤其閒日咧，好多退休工人咧，咁啊揸車嚟呢度玩嘅。咁而家咧，譬如話晏晝有房咁，你而家又可以嚟食個雞煲咯。又或者走啦，要翻去啦，咁啊食個雞煲先走，佢呢個有少少辣，有少少酒香味，附有酒嘅，好嘢味。我決定再擺多啲生菜，個生菜好好食。翻動過一下，我想揾嗰啲有少少燶燶嘅，好似呢啲咁啊，呢啲咧。好食嘅，咁同埋咧雞啊，始終係有油脂啊，越煮咧佢係會越多油嘅，其實呢個有少少燶，呢嚿而家漸入佳境係咪？呢個狀態就最好㗎啦，或者呢隻雞翼先不得了，哇係有少少燶嘅喎，因為你要不停翻動佢，唔好令到佢黑晒又唔食得㗎啦。再點少少呢個，唔好多啊，唔好貪心。有咧金針菇我唔要啦，因為生菜食唔晒。咁個麵咧係要最後落食完就其他食唔晒打包㗎啦。因為個麵咧佢係會令到個湯咧吸走晒啲湯汁㗎。咁係啊，哇！咁咧喺呢個時候咧，我已經迫不及待等咗啲麵啦。其實可以再加啲水嘅嚇。咁阿靚女攞緊嚟啦。我繼續食埋先頭呢幾嚿雞先啦。咁佢哋係會加生水嘅嚇，少少酒香味，非常好。雞翼食咗俾我，超好食。佢係有少少燶。一定有少窿喎，其實好多嚿我心急咗食啊，咁樣咧最惹味都係廣州車牌啦、順德啦，有一個混入咗嘅深圳啦嚇，咁啊當然仲有本地車牌啦，仲有一個深圳，咁啊本地嘅南海嘅、順德嘅、廣州嘅，最中意食呢啲嘅，單119，咁啊有湯啦，個雞煲係100幾嘅。幾好㗎，真係幾好。接落嚟我去萬達廣場嘅。哇！真係停滿車，先頭都得個幾步嘅，方便啊嘛！一落高速就係啦。而家就去萬達廣場。
連門口都停滿車，平平無奇嘅一條路。咁呢度咧，除咗近溫泉之外咧，其實去市中心都好方便嘅啫。咁啊，揸車13分鐘就到㗎啦，幾好嘅。而且咧全部都係角道，好好開。嗱，清遠咧食清遠雞梗係多㗎啦，呢度又有一間清遠雞天花板，幾大隻清遠雞個字。咁啊，睇上去好似冇仙樓嗰個咁火爆啊！睇上去啊，嗰個光猛啲啊，嚇。好啦，終於越嚟越接近萬達廣場啦。咁啊，睇個格局咧，呢度啊唔似老城區嗰種感覺啊。因為通常第一萬達廣場咧都唔會開喺老城區，我都未見過。第二大家睇下啲樓嘅格局就知啦，老城區點會咁樣嘅咧，係嘛？不過咧都幾多爛尾啦嚇。哇！佢哋中意玩呢啲嘅。好，就係呢度啦，但係睇個樣唔似喎。不過冇錯㗎啦，導航軟件呢啲嘢就應該喺前邊呢度轉右。我幾個目的啊，核心咧就係充個電嘅啫。咁亦都行下睇下，帶大家睇下附近樓價啦嚇，呢啲大家可能會買嘅。嗱，萬達廣場有呢個好啊，寫得清清楚楚喺邊度充電。咁我去理想嗰度充嘅。可能咧清遠呢邊啊，佢水電比較多啊，水力發電比較多啊，佢電價好平㗎。好似我而家準備去呢個理想咁啊，理想好靚啊，佢快啊嘛。但係咧貴嘅時段都係1蚊多啲咁多嘅啫，平價時段咧仲要1蚊都唔使啊，8毫嘅喺廣州啊，打交咁啊，凌晨嗰啲去充先有㗎啦。就係呢度啦，我哋就喺呢度充。咁佢理想咧就全部車都俾玩嘅嚇，唔似特斯拉咁衰，特斯拉就唔係嘅。充緊啦，啱先睇咗9毫子一度電，勁唔勁啊？咁邊呢度仲係小米㗎，係啊。咁啊隔離有部特斯拉都我喺度停車啫，仲有其他牌子嗰啲充電樁嘅。咁啊就最緊要方便啊！清遠係呢一樣係幾好嘅充電咧，我講。先頭咧仲講話呢度平添，9毫子確實真係好平啊！頂，其他6毫幾都有喎，該會咯。不過咧呢度就即係商場啦嚇，咁算啦嚇，爭嗰毫兩子嚇，唔通我又使多轉車過去都無謂啦。咁而家我入商場行下睇下旺唔旺啊各種啦。呢度啲樓盤咧，等陣先講啊。不過最多人住應該係呢個時代地產嘅樓盤，哇住晒咧，仲有35分鐘就充滿。咁其實講啊35分鐘，其實可能後邊會慢啲啊嘛。咁我話行下商場啦，充到個滿我先會走啊嚇。呢度仲賣手機同埋車添。因為清遠咧呢度呢個商場咧好多車賣嘅，有小米。我咧就諗住買啲檸檬茶飲下嘅。咁啊唞夠啦，咁啊翻到廣州大概可能4點鐘就好啦。同其他城市一樣啊，老城區又冇呢啲嘅賣大疆。前邊咧就賣衫，呢邊啲公子係咁嘅，仲有小鵬添，勁啊，好紅啊！而家佢賣廣告廣州牌子啊嘛。我之前講過啊，去江西嘅時候路上見到，至少我見到5部車係運嗰啲車上去賣嘅，全部都係小鵬嘅。咁翻嚟嘅時候咧，我就睄過隔離車道，即係北上嗰啲啊。咁咧，起碼見到有3部。咁啊，係咪成架車都係小鵬咁？我梗係唔知啦嚇。即係最起碼講明有需求啊。而且通常咧呢啲啊，佢唔係話因為而家啲電車咧，你係要落咗單啊咁樣先係生產嘅，減成本啊嘛，慳翻成本啊嘛，幾多啊真係。呢度仲有個遊樂場添，不過今日肯定冇人玩㗎。我揾唔到有檸檬茶飲嘅，喂，行下先啦。都係賣下金咁嘅喎，賣下衫咁嘅啫喎。莫非清遠啲年輕人唔中意飲檸檬茶？先頭飲嗰個
都唔未夠厚啊，因為確實都幾鹹啊。我咧食嗰個麵咧，嗰個其實唔應該要個麵，我都覺得應該要個白飯或者直頭唔食澱粉，好鹹啊，係啊，要叫佢加滿啲湯先得嘅，心急咗。咁佢就會商場冇話整啲夜市咁樣啊，賣下奶茶啊、檸檬茶咁嘅咧，會唔會有咧？全部都係賣珠寶嘅喎，都幾靚，又有周大福啦，又有周大生啊，唔好意思，呢個係，仲有六福咯，有一個試下啦，未飲過呢個牌子嘅我係試下，呢個係飲咩㗎？呢個係我想飲檸檬茶嘅喎，果茶、奶白、抹茶、花香冰茶。冇啊，檸檬茶喎，我要。都係呢啲嘅喎，行下先。商場嘅人流量咧就係咁啦。嗱，大家記住啊，今日星期三中午嚟啊，冇人都好正常。其實都係嗰句啦，我覺得算多人，啲鋪頭都 OK 嘅。有呢個啦，琴日我都見過啦。前面有嗰個查理二世。等陣先，我上去行下，睇啲餐廳。都係超市，右邊呢度轉過去，有超市先旺嘅。跟住呢度係童裝，仲有呢啲鴨血粉，不過裏邊又冇乜客人啊，20零蚊個飯貴啲咯，我覺得。餐廳咁嘅好似係咪？但係嗱，佢呢度又有寫喎。不過你話同琴日我哋睇見嗰個咁正嘅商場比，失色不少啊。咁啊係嗰個人哋華潤集團旗艦店喎，呢度萬達就算係咁嘅啦。有呢個食辣田雞，有眼鏡鋪添。嗱，都係睇翻啲手提電話軟件啊。都有嗱，有瑞幸咖啡啦、茶几啦、星巴克啦。仲有呢個喜茶都有，都幾多啊，有平有貴，真幾多。下邊呢啲喺後邊嘅啦。廣場咧係真係好大嘅。嗱，呢度4樓就有嘢食啦，上去睇下。嚟到又見到呢個喎嚇，我之前咪講過話，佢會唔會係假裝係翠華咧？喺韶關見過嘅，但係佢就食字嘅啫，都係。邊仲有味千拉麵，甚至乎仲有華輝拉腸添，咁唔需要擔心食唔到，冇好嘢食啦嚇。對面係辣田雞，嗰邊仲有順德菜添，先頭嗰度比爭好遠喎。簡單望過餐廳咧，未至於話完全冇人，但係上座率咧就不是太多啦嚇。有嘅有客嘅都有嘅，呢啲咁裏邊係一頭客都冇。辣田雞喎，咁呢度仲有港式茶餐廳啦，因為泰亨冰室啦，係啊，唔多人。順德小廚啦 ，OK 啦，還可以嘅全天茶市添，咁基本上就唔知算唔算行晒啦嚇。哇，仲有呢個無人售貨機器人添。都係落去買杯奶茶算啦嚇，咁啊上車等啦，費事過咗鐘，咁啊順便咧買完奶茶同大家睇下附近樓價係點啊，因為點解咧？其實好多廣州人咧係會有一段時間樓價好瘋狂嘅時候係會嚟呢度買樓嘅，因為快啊嘛，揸車一陣就到啦嚇，咁啊落去買個奶茶先，我嘅奶茶攞咗啦，咁啊而家上翻車。咁啊，充滿電就走啊！同時講下樓價。首先咧，清遠嘅樓價咧，樓市咧都唔知算唔算爛尾樓多重災區。首先，恒大喺呢度有好多盤，因為我都去過。恒大嗰啲咩娛樂城啊，嗰啲叫咩啊？我都唔識形容嘅。佢旅遊加地產呢個概念咧，其實喺清遠呢度咧係好盛行咁樣。最初就碧桂園，當然嗰啲樓盤係會好賣啲，仲幾好賣添。咁但係你話先嚟都仲好啲，後嚟咧
就鬧交啦。幾多好似呢啲咁樣賣得咁好啊？嗰啲你睇下，仲要喺度熱銷中賣廣告。呢邊呢啲還好啦嚇，係咪？幾種客嘅第一輪，好似先頭見到呢啲，其實基本上都係本地客嚟嘅啫。你總唔會話喺廣州翻工喺呢度住，即係真係要會少啲啦，唔好講冇嚇。咁咧反而咧度假會比較多嘅，即係你啲廣州人買咧，我都知有人買不少嘅嚇，但係就有幾多嚟度假？因為佢要靠出租啊，即係出租度假用嘅，咁有得幾多？即使你再平都好悶㗎，租唔出去嗰啲屋。咁有冇話喺廣州翻工喺呢度買樓咧？都有嘅，平咯，係啊。但係你諗下喺呢度買，不如去翻南海買。咁啊當然啦，你都要睇你喺邊度翻工嘅。有啲大佬你好遠嘅，你喺白雲區翻工，咁喺呢度買都唔係唔得。幾多你睇下，一多你就驚㗎啦。有幾多好似琴日去到嗰度咁樣咁旺啊？琴日嗰度算真係賣得好㗎啦。同埋我而家唔知架車咗邊，好大嘅個商場，好似喺前邊嗰度轉入去，係冇錯。個社區都算成熟㗎啦，雖然比唔上琴日住嗰個酒店嗰度，但係都 OK 啊！你睇下對面停滿車係咪？咁又有啲餐廳嚇，眼鏡鋪又或者螺絲粉，算好㗎啦。套真齊全啊，充電各種都有，咁啊仲有蔚來換電站，因為除咗特斯拉以外咧，幾個大牌子都齊晒咁滯㗎啦嚇，喺度換電最快㗎啦，最快就係換電。附近嘅樓價係咁嘅，咁啊先頭講話時代呢個最好啊，係嘛？賣得最多，18年嘅樓68萬嘅，你睇下6000蚊都唔使中，有冇價講我就唔知啦。呢啲上車本你喺廣州真係冇晒辦法，又要住屋嘅話，買到嚟呢度啊，即係見仁見智啦嚇，我就接受唔到咯。不過咧就個價錢真係好吸引嘅，因為你呢個價錢咧喺廣州老城區係根本即係我唔識形容啊，好衰嘅嗰啲好肉酸嘅，但係啦51萬係咪？咁喺呢度咧，今日啊揸車翻我屋企咧1個鐘頭多啲。如果你係住喺白雲區翻工咁樣，都唔係話唔得嘅嚇，爭好多喎，真係。又或者呢個海港城花園，哇個名咁嘅，而係48萬嘅，仲要未裝未住過啊！你睇，哇手都震埋。呢個好喎，40幾啊，真實二手大露台，未入住仲要送車位，46萬啊，總價可少8萬啊！你睇下，即係46萬，仲要再減8萬啊！咁即係仲望晒個光咁嘅喎嚇。喂，係咪望光啊？唔係 ，sorry， 更正啊，望唔到嘅係。我以前咧有個舊同事實習生，咁啊佛光人嚟嘅，咁咧佢就翻咗嚟呢邊做工，清遠佛光啊，但係咧佢長期喺呢度係清城賣樓嘅，佢話都業績壓力幾大，如果睇就睇埋喺望江啦，定呢個咩啊？呢個漢景天域近萬達廣場，近大潤發50幾萬嘅。咁你話佢個單位望唔望到光我唔知啦嚇。北江如果望到光，呢啲200平方米啊，呢個應該實景應該望到光嘅。來電帶車偉家私。首付21萬啊，供3600蚊嘅。遲啲老咗搬嚟清遠住啊，平過肇慶好多。我都唔講咁多，因為電已經充好咗，啱啱坐低就充好電啦，非常之方便嚇。
咁我就翻廣州啦。點解今次唔多作停留呢？幾個原因。第一，老婆冇跟埋嚟；第二咧，限行啊。因為如果我聽日翻去嘅話咧，譬如話我再喺清遠玩多日咁樣啊，遊山玩水，食下啲炭佬雞煲。聽日限行，一係我一早趕翻去，又冇理由嘅7點半先知；一唔係咧，夜晚黑7點半之後仲攞命，咁啊都係算啦。經過多方考慮，呢個限行仲有好長一段時間添啊，真係惡搞啊！好啦，唔講咁多啦，下集見啦。希望大家玩得開心啲。今晚翻去應該係食老婆嗰啲烤肉噶啦。嗰條脷損晒你已經。今晚繼續食啦，拜拜！大家有機會翻嚟玩下，拜拜。又嚟到晚餐時間啦，又開始我哋好耐都未試過嘅烤肉啦。咁啊，今日就唔囉嗦講啦。你睇下幾多嘢食，又有燒雞翼咁嘅喎，咁啊都係市場買嘅。牛肉啦，一大盤嘅豬頸肉啦，一大盤嘅牛肉，再加埋3隻燒雞翼啦，同埋而家非常之昂貴嘅蔬菜，仲有喺超市買嘅呢個係橙汁嚟嘅咋嚇，好豐富喎呢度。食唔晒。個雞翼抵食啊！一定食唔晒㗎。個雞翼係17蚊6隻定7隻啊！你諗下出邊食10蚊一隻啊？係啊，咁啊大廚又出馬啦。呢部分唔多影啦嚇。總之好食就係咧。呢啲位置啊。今次又有啲新嘅食品咯喎，食物咯喎，就係雞翼啦。咁啊，雞翼要耐啲先熟嘅，同埋雞翼都唔係好怕過火嘅呢一樣嘢係。其他嗰啲咧就好快會熟嘅，越嚟越熟練咯喎。呢個仲有啲唔知喺邊度搞翻嚟嘅蒜末啊！咩啊？爛1蚊雞上網買。1蚊雞上網買係嘛？幫你切埋咁樣咯。懶人啲地。懶人，因為而家好懶啊。擺喺呢度咁樣。咪就係網上嗰啲超市咯。咦，個雞翼有啲眉目喎。係啊。睇下邊個食2隻啊嚇？個女唔食就。哇！好正啊！好正喎！至於呢邊呢啲咧，就等佢再熟啲先，再燜少少。哇！係。正嚟啊！